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嚟到位於市怡宮地鐵站 D 出口嘅同福路，好似話呢，沿住呢條路一直向前行，唔係好遠呢，有一間無名嘅粉麵店。我聞到好香嘅牛腩味啦，我好似揾到佢啦。南村路，原來佢就喺呢一度，就喺呢度。好啦，麵就上咗嚟啦，我哋試下先，睇一睇。呢個係細嘅雲吞麵，有5隻雲吞，啲雲吞都幾大粒嘅，試一試個味道先。嗱，佢啲雲吞呢，一隻呢，都就差唔多有一隻羹咁大粒嘅，咁樣呢，佢裏邊就係豬肉。啲肉咧咬落去咧就幾有口感嘅。好啦，南面咧就食完啦。咁呢間店咧就位於呢個南村路嘅路口，呢個位置真係好多人啊！我入去到我走，一路都係滿人嘅，而且而家差唔多飯點啦，陸續呢仲會有更多嘅食客過嚟幫襯。咁一路行一路講下對呢碗麵嘅感覺啦，味道呢就真係好似屋企嘅感覺咁，食得出係冇落任何嘅添加劑嘅，口感係相對比較清淡，麵呢就比較有韌性啦。雲吞呢就幾大隻，係切肉嚟嘅，裏邊肥瘦搭配亦都比較合適，味道亦都幾好。雲吞嘅皮呢都幾薄下。